歡迎大家嚟到今個星期嘅股市分析。呢個 disclaimer。2025年10月2號，我哋先睇睇美股嘅大盤。咁尋日就係喺美國政府 shut down，and then 你喺盤前你會見到有一啲嘅gap down 下跌咁樣嘅 action 啦，最多係QQ 或者係納斯達克指數跌大概0.5% 左右，差唔多呢啲嘅 range，但係成晚係 recover 晒，仲係 more than that 嘅。OK，咁所以個 market 呢一刻嚟講係一個破頂嘅模式，咁亦都翻去 basic。OK，我之前亦都講過，其實好多嘢都係 noise，我哋最緊要就係 focus 翻喺個別股票嘅層面嗰度。但係你同時亦都要做好你嘅 portfolio management。如果你trade 緊嘅嘢係 work，咁你繼續去，你繼續睇下個錢嘅方向去緊邊度。而如果有啲嘢唔 work 嘅話，你咪 cut 咗佢咯。譬如最近咩板塊唔 work 咧？一啲 FinTech 類嘅板塊就差啲嘅。尋晚譬如 New Bank 有一個下跌唔少股票升得唔錯嘅。OK， 又或者係我哋 stop out 咗嘅 SoFi。咁呢一啲唔 work，咁你都要做好你嘅風險管理㗎。例如 PGY， 咁 luckily 就係我哋喺呢一個嘅位置嗰度 stop out 咗。你睇下邊仲有好多嘅跌幅，咁所以唔係話嗰個 market 破頂咧，你就可以盲目咁樣 trade，唔使做，唔使理風險管理，一樣都要。咁你尋晚咧就係一個比較清晰嘅一晚嚇，非常 clear 嘅，就係你見到咩板塊係 work 咧，或者咩板塊係而家至少短期內依然都仲係市場追捧緊嘅咧。Definitely 係 AI 嘅infrastructure 同埋AI related 相關嘅嘢，例如 OK，我哋 Nvidia 即係呢隻嘢係悶，但係正就係佢夠大，而且亦都係成個 AI 發展嘅靈魂。咁呢個定海神針嚟，我講過你個組合裏邊要有一啲呢啲嘢。雖然即係如果你要比起一啲細嘅嘢即係有啲人會覺得哇981咪仲好咁樣，咁係嘅，有啲股票真係會升得 crazy 即係 crazy 好多嘅。咁睇你自己需求啲咩咯。咁我覺得我個組合裏邊有啲呢啲係即係叫做心安一啲咁唔會好誇張，但係即係你會 keep 住喺個 game，同埋你會 keep 住留意緊呢個板塊咁係令到你即係唔會係一面倒譬如如果你冇呢啲嘢嘅話，你梗係覺得 AI 係泡沫㗎。但係如果你有嘅話，你會有 bias 㗎嘛。呢個叫 confirmation bias， 有時係好，有時係壞。咁但係你有呢啲 confirmation bias，因為我 own 住隻 Nvidia， 所以咁我思考上面咧係仍然係會對呢啲嘅infrastructure AI infrastructure 呢類型嘅 stock 係正面咯。即使好似早2日都有一啲嘅 pullback， 譬如 CLWV 係早嗰2日呢度嘅時候，我哋喺呢度 take 咗個 profit 中咗我哋嘅 backstop， 我哋只賺咗。但係尋晚嘅 action 我哋係入翻㗎嘛。睇翻我嘅突發信息啦，我尋晚係講咗一啲嘅股票嘅。咁呢個我係擺翻落去 swing trade highlight。咁呢度嘅 gap up 冇人估到嘅 OK 但係正就係有咗一個大量嘅 gap up 之後，第二日嘅 pullback 大概翻嚟呢啲嘅位置，我哋用小時圖嚟到去 time 啦。你 time 得好啲，可能你喺呢個 area 嗰度仲可以買到。而家你有一啲嘅 profit cushion， 而家夜盤嘅時候都即係 trade high 咁你會願意捨得去買翻呢啲咯。你唔會嚟咗場之後就即係 bearish， 即係其實好多人係一路見呢啲嘢升，因為買唔到，所以即係會有一種橫掂我都冇㗎啦，我就睇你幾時跌咁樣，用呢種心態其實唔啱，諗係唔理性唔客觀。我哋盡量唔好有呢啲嘅主觀嘅情緒。好啦，咁翻嚟第一個 area 你見到就係 AI infrastructure 非常 work 啦，呢個嘅 sector。Oracle 尋晚都有一個嘅rebound 喺度。咁正咧係佢喺呢一度啦，有一個反應。其實呢一個係一個乜嘢嘅 location 咧？有幾點嘅。首先係 E 點連成嘅 TRL
所 flip 成為嘅 up trend line 嚟嘅。其實呢個位置咁，但係因為之前佢一路弱咁樣連續跌咗咁多日，咁喺呢個嘅位置我依然都係觀察。咁我喺呢度 stop 咗半注，我同大家講，跟住佢爭少少，就係爭嗰少少 hit 都冇爭嗰少少就 hit 中咗我另外一注嘅，即係最後嗰注最後嗰半注嘅maximum stop 冇，而呢一度有個反應佢 overshoot 咗20 MA， 回落到 TRL 所 flip 成為嘅 uptrend line， 即係呢個即係其實呢個係下一重嘅 META 嚟，有反應，咁我喺相同嘅位置嗰度買翻，呢度 stop 咗個半注，咁暫時呢刻就係咁啦咁睇下之後佢可唔可以回升翻上去啦？如果升翻上去嘅話就咩事都冇。咁而經歷咗一個咁樣嘅調整之後咧，佢真係發動升勢係可以升幾多下嘅。我之前舉過 Meta 嘅例子，就一陣間同你睇下。另外呢一度第二點係其實第三點啦第一個 META 係喺呢一度啦，係一個 uptrend line 啦。然之後第二個嘅 edge 係20 MA 啦。第三個 edge 其實咧呢度係一個嘅 A、B、C pattern 嘅 finishing point 嚟嘅。OK， 呢度跌咗53，呢度跌咗52 around，and then 跟住呢度出現一個嘅反應喺度。咁如果呢個 ABC pattern 完嘅話，我哋係可以視作佢完成咗個調整，會繼續向上。咁冇絕對嘅 ，OK， 咁但係我見到啱啱我所講有幾個 edge uptrend line 20 MA EMA measure move 反應 ，OK， 咁why not 去做翻佢始終你見到成個 group 係 OK，Nvidia 未 mention VLT Nebius 等等呢啲 CLWV。有新嘅 OpenAI 嘅訂單，亦都早一日爆升11%，大成交量。我未見到呢個板塊係唔得咯。咁如果你記得你喺呢度耐嘅話，當年同我哋那些年我們一起 trade 過的 Meta， 咁喺呢度其實同隻Oracle 嗰個走勢係其實好相似嘅，都係啦一個大幅嘅 gap up 之後，跟住咧。用咗大約係16日左右嘅時間，呢度15支巴，15支巴，咁調整咗 around 係14%，and then 20 MA 嘅 support， 你俾啲想像力，呢度係有啲 TRL，OK， 有啲 TRL 所 flip 成嘅flip 成嘅 support TRL flip 做 uptrend line 20 MA 多個嘅，即係起碼有2個嘅 edge， 再加埋呢度嘅一啲嘅 breakout level 之類，呢個好即係我認為係好經典嘅一個嘅 trade 啦。我哋當時候好似喺呢個位置進場。咁而呢啲位置其實多個嘅加注空間俾你啦 ，OK？ 咁後邊個故事就係咁。當然啦，當年係啱啱完咗個熊市，爆咗重新回歸牛市嘅時候，咁就爆得好勁。咁我唔係話 Oracle 一定會咁樣，而個 pattern 就走勢係好相似個 pattern 上面係非常之相似啦，得唔得？咁就呢個係其中一個板塊。咁連帶成個產業鏈全部。尋晚都係一個好好嘅上升嘅一晚。咁我哋睇下啲 watch list， 譬如SanDisk 啲電相關 LEU，另外呢一隻我哋尋晚係進咗場。睇翻個突發信息，我哋去翻holdings， 即係一啲 application 類嘅 BBAI， 咁呢啲全部都係 AI 嘢，做電嘅 BE 咁呢度嘅shake out 之後咧，就即刻升翻上嚟咁另外就即係我唔使我逐隻講啦，但係你就咁
睇翻嗰個 group 啦，係全部都係好強勁咯啊！由 Nvidia 開始咁仲有啲最近有啲催化劑 Intel 等等，當然佢同 data centre 唔係好關事啦。咁我講翻啲關事 SMCI 升9點幾個 percent， 咁Dell data centre， 咁你見到呢個 group data centre 啦、冷卻啦 ，OK 電一啲電嘅供應，譬如電網電池 BE 連帶固態嘅 QS 固態嘅 FLNG 定係 FN QS 係好啲，我一時間唔記得咗嗰個 code， 或者你等等我而家喺另外一邊我 check FLNC 都有啲固態電池升20幾個 percent。ENVX 新一代嘅鋰電池11%，即係嗰啲電相關嘅又係一個爆發咯，即係一啲 group 咁有啲我都未必會 trade，因為可能礙於嗰個流通性市值咁樣，有啲真係即係小型嘅都係升得幾犀利嘅。OK， 咁呢度我唔逐隻講啦。咁AI application 唔係講 infrastructure 嘅啲即係唔使咁多嘅投入成本嘅一啲，譬如 TM 我都後悔冇將佢用 position trading 嘅 style 嚟到處理。如果用 position trading 嘅 style 嘅話咧，我個 stop 係應該會放喺50 MA 之下，俾佢多啲活動空間。咁swing trading 就有 swing trading 嘅 trade 法，咁係呢度 stop out 咗，但係呢度就佢就有個回升，尋晚都升得勁9點幾個 percent。咁呢度嘅下跌其實係冇原因嘅，其實冇乜原因，唔係啲咩壞消息基本因素改變咁所以係一啲有時候就係咁啦，有時個 market 就係會有啲咁嘅洗盤，可能某隻基金要清貨咁樣，咁突然之間出現咗一個咁樣嘅 sell 係啦，咁所以即係呢啲全部都 OK 啦，譬如BBAI 啦、Palantir 少少升，因為始終太大隻嘅關係。OK 係啦，咁所以 AI related 嘅嘢焦點嚟嘅。咁另外你都見到咁就係呢個crypto。尋晚我亦都有 mention 隻 Bitmine 就係喺大約呢個嘅位置啦，呢啲嘅位置52.4咁樣。我 mention 呢個位置係一個potential 嘅進場位重新進場。咁而家盤前升緊2點幾 percent， 去到53.761，少少 pop cushion 啦，都OK 嘅，因為即係 Ethereum 係個反彈係，我覺得係幾好。你留意一下就係對上一次嘅 shakeout， 我之前有講過啦早嗰段時間我話呢度會跌穿做一個 shakeout 完全唔出奇。OK， 咁我亦都講千祈唔好即係因為咁樣去freak out咁。我反而我甚至呢啲位置應該係 DCA 嘅位置，我 exactly 咁樣講，好唔好？咁你見到上次呢一度佢跌破咗呢個50天線之後，係跌10幾個 percent 13.4啦。咁呢度跌破咗之後又係跌13.4啦。exactly 去到依個嘅 breakout level 依度 OK，weekly 係去到20 EMA 接近20 EMA， 咁係一個幾低嘅成交量嘅下跌嚟㗎。weekly 係一個大量嘅上升，低量嘅拉回，完成咗呢一個嘅 bull flag 未咧？可能完成咗㗎啦噃。咁呢個成個 cup candle 更加完整㗎啦噃。monthly 我哋好少人睇 monthly， 我帶你睇 monthly。其實如果你有留意咧，就係9月嘅下跌咧，個成交量係好低。OK， 前面係大量上升，呢個低量拉回，咁呢啲嘅位置應該係其實更加理想嘅進場時機嚟嘅。咁唔知佢之後點啦，我都希望佢上升，因為本日有貨，我有 bias 好冇？咁係啦，咁我為自己嘅啫。Bitcoin 都係一個即係突然之間又係成個男人翻晒嚟咁樣。咁所以你發覺呢個 sector work 啦。咁呢個我都講過係象徵住一啲風險嘅資產。
咁如果佢都呢個 sector OK，咁我估個市場差極有個譜咯，差極有個譜。咁第三個 sector 係咩咧？就係嗰啲嘅無人機嗰啲。咁我哋都有一隻軍工啊無人機啊，咁啊 AVAV，咁你見之前即係成個 group 啊KTOS，跟住仲有隻 DRPO 定 DROP， 唔記得咗啦。嗰啲太細嗰啲未必會 trade。咁啊，但係就即係呢個 sector 都係即係都係一個 work 嘅 sector。咁啊呢度好快同大家睇睇我哋啲 holding list 啊。咁啊 Tesla 係啊，另外一個就係 robotic。咁而 robotic 呢個 sector 咧，如果你要 trade 嘅話，可能留意翻港股會比較好少少，因為我相信即係中國係屬於一個嘅製造業大國嚟㗎。喺最終一啲 physical 上面嘅嘢咧，實體嘅嘢咧，其實你都係要通過即係大陸嚟到去做，咁好簡單啫嘛。你見Apple 嘅供應鏈都唔可能全部係美國，好多都係喺內地，亦都仲有譬如電動車呢啲好 physical 嘅嘢，其實都係內地係會做得比較好嘅。咁所以你如果要留意嘅話，咁港股係有優必選啊、定優之選啊、三花智控啊，呢啲係做機械人嘅嗰個部分啦。咁 Tesla 就有合埋好多概念啦，有機械人、自動駕駛。咁最近啲車又賣得好，佢喺大陸新出嘅隻車好受歡迎，咁又市場又再重新睇好翻，咁呢個我哋都一路 keep 住啦，咁非常之好啦。咁Google 有啲嘅回升 ，Nvidia 定海神針我講過啦，Microsoft 慢慢嚟啦，你見到呢一個係一個好嘅 base。咁我見到呢個 Mark Ritchie 最近出嗰個X 嗰個發文都話呢個係咩cheat 中 cheat 咁樣樣，好搞笑呢啲 terms。其他嘅股票 so far 都係 so good 嘅 ，INOD 呢個我哋團隊經過好多晚嘅研究，揀咗呢隻出嚟，哇非常之好啊！即係幾日就即係10 MA 嘅進場策略係最後㗎啦你唔好 expect 佢去到20 MA， 咁而家有成26%即係都恭喜我哋即係我哋團隊發掘嗰個人啦，我諗佢都賺好多錢啦呢隻。Galaxy 呢啲就係 crypto 相關嘅。咁呢個 Solana 就亦都俾你見到呢個位置為何係一個 strategic 嘅 META 嘅進場嘅位置使到咁上下，使到落嚟呢一度有 uptrend line 50 MA 呢啲位置你可以用一個好低即係好 tight 嘅 stop 嚟到搏一個好大嘅 upside 所以呢個點解係 strategic？ 因為個 RR 好好 ，reward to risk ratio 好好 ，OK。Libius 就又冇翻事，咁呢啲嘅位置其實都係減持嘅point 嚟嘅，但係就唔好全部賣晒咯，即係你點都可能留翻一半啦，或者留翻一注。我有3注嘅，咁我有即係呢啲嘅位置我就減持咯，等自己個持貨壓力唔好咁多咯。但係我依然都睇好嘅。VST 又 shake out 咗啦，IONQ shake out 咗啦，First Solar 冇乜特別問題SoFi shake out 咗，啲 financial 類嘅唔係咁得啦，咁呢隻爭少少，爭0.1就要就會觸發嘅止損啦。咁呢啲都係一啲正常嘅波動U 呢一個就shake out 咗啦，唔知係 shake out 定係真跌，咁我哋都尊重翻個止損好冇？阿里巴巴就而家港股又再升緊，咁另外就point out 多個主題啦，就係既然如果美國呢邊 data center OK， 其實遲早我覺得蔓延去到中國呢邊嘅啫。OK， 所以 GDS 尋晚係一個 good 嘅進場點 ，VNet 經歷過一個 pullback 之後，尋晚呢啲位置其實都係好嘅進場點。咁如果你要 trade 港股就係自己查翻個曲啦。OK，大致上係咁樣啦。所以圍繞住幾個重點嘅 group 嚟到。即係而家個市場啦，圍繞主要重點幾個 group，咁呢啲咧係Alpha 嘅trade 嚟㗎，OK， 其他嗰啲咧如果唔係有催化劑或者唔係喺呢啲嘅strong group 嗰度咧，可能冇得升或者係你嗰個獲利嘅效率會低好多咯。咁crypto 相關嘅
我依然都仲係睇好。robotic 咁，但係你要真係要去研究下、發掘下嗰個產業鏈。我哋而家都即係做緊研究。咁自動駕駛相關咁，其實冇乜好揀，得一隻。咁你最多你就做埋Pony 啊呢啲嘅啫。咁自動駕駛就係 Tesla。咁另外即係 AI both application 同埋就係 infrastructure 呢兩邊。咁 infrastructure 個產業鏈好長嘅，咁你可以自己順藤摸瓜揾下。咁但係當然啦，你要明白有啲嘢其實已經升咗超多。OK 所以你見我就算去 trade 都好，我其實係我係揾一啲咧仍然有 set up 嘅嘢嚟到去做嘅。一啲太過極度延伸，譬如呢啲咁樣，咁除非你就喺呢一啲嘅位置 pull back 嘅時候，你係敢於進場嘅啫。而你望住咁嘅成交量喺 trade 嘅角度，其實係即係叫做danger point 嚟㗎呢一啲嘅位置。咁所以唔容易做嘅，尤其是呢啲升咗咁多，譬如 SNDK 咁樣，我係知佢好犀利啊，但係除非呢一個10日線嘅進場點啦，咁你望住個成交量，可能亦都會有少少卻步。咁真係要夠膽嚟到去做咯。OK 係啦，咁所以有啲升咗好多嘅嘢咧，要繼續睇，譬如 Iran 呢啲，佢升得咁多一定有個原因。咁唔知幾時會出現一個中期嘅調整，可能冇任何原因，你就搏下睇下會唔會好似 TEM 呢啲咁樣，佢冇任何原因嘅下跌，你揾唔到任何壞消息。總之其實佢就係一個中期嘅 correction。咁等呢啲中期嘅調整出現，可能有翻2-3個星期，其實最理想啦。但係有時候快起上嚟，可能真係得幾日嘅機會，睇佢嗰個回調個速度咯。如果幾日係調整咗好多嘅話，例如頭先我所講 BE，咁佢幾日時間呢，嗰個回調嘅深度去到成30% 呢，可能已經夠。OK，否則佢慢調整嘅話呢，其實最好都係1-2個月左右嘅時間維度㗎。OK，咁但係當然啦，1-2個月嗰種咧，佢係要慢慢調整嘅，就唔係啲急嘅。如果急勁嘅話咧，真係可能1個星期啊、幾日啊就調完。咁但係你亦都要勇敢嘅，你嗰刻係要即係用一種 do or die 嘅心態嚟到去進場即係你俾寬闊少少，因為你知道呢啲嘢嗰個波幅好大啊嘛。咁你俾寬闊一啲，咁 do or die 即係得就得，唔得就算數咁樣。咁用呢一種嘅態度咯。咁但係你都要靈活啦。而家呢段時間仲係呢啲 sector 熾熱，但係唔知道幾時突然之間又吹另外一種風。而至少起碼我哋而家仲見到個 trend 嘅時候，其實係要繼續睇嘅就算佢即係冇錯係好延伸，因為你如果 study 過啲 leading stock 嘅話，當年嘅 Tesla 其實都係 starting from 呢啲 parabolic run 嘅啫嘛。你呢啲嘅位置，你覺得佢哇好延伸好癲？請你留意下150幾後邊仲可以去到400幾㗎，仲其實有好多機會㗎。我唔知 OK， 我唔係話一定，但係你記住做投資做交易，我哋嘅心態係咩？係一定要 be open mind 唔可以太有成見咯，唔可以太即係一面倒即係做一啲一面倒嘅嘢，做一啲單邊嘅嘢你要預市場一定係會有無限嘅可能性，佢可以 do whatever he wants 得唔得？OK，今日條片到呢度。